去墨爾本之前呢，都搜集過呢好多呢上網唔同嘅 research， 話呢其實墨爾本呢周邊呢都有好多好出名嘅行山徑，所以今次呢，我哋嚟到墨爾本呢，都決定呢去揾翻幾條行山徑，睇下呢同 Sydney 呢行山徑嘅風景有咩唔一樣先。除咗咧可以喺網上度咧揾到有關咧墨爾本咧行山咧唔同嘅路徑嘅資料，但係咧亦都有好多咧唔同嘅網紅咧喺上網咧介紹咧不可咧錯過嘅路徑。我哋今次咧就選擇咗其中一條叫做 Bushrangers Bay Track。適逢咧我哋去行山嗰幾日咧係聖誕節假期。為咗響應咧節日嘅氣氛咧，前面咧兩位咧行山嘅朋友仔咧都戴上聖誕帽，好得意啊！呢一條 Bushrangers Bay Track 咧係位於咧 Mornington Peninsula National Park 裏邊嘅。呢一條咧位於咧 National Park 裏邊嘅行山徑咧，可以選擇咧喺唔同嘅地方咧作為你嘅起步點。第一個起步點咧，可以選擇咧喺東邊嘅停車場停車啦，沿住咧紅色嘅小燈塔咧，海邊嗰條路咧一直行落去就係啦。沿路咧，你會經過咧好多唔同咧好靚嘅海岸線咧，同埋懸崖，名副其實嘅一條 Coastal Walk。另外嘅一個入口咧，就係我哋今次選擇咧叫做 Benno Road Car Park。泊好架車之後咧，就可以沿住咧 picnic area 嘅路咧進入咧呢一個咧 Bushrangers Bay 啦。行下咧，覺得有啲唔對路啊！點解咧行極咧都係 bush track 嘅？原因係咧呢一條路咧主要咧係經過 Main Creek 嘅，亦都會咧經過咧私人嘅 farmland 同埋 Creek Valley。兩邊嘅出入口咧都擁有咧唔同嘅大自然風格，咁就咧俾大家咧可以選擇一下咧你想要邊一類型嘅體驗啦。如果大家咧選擇行 bush track 咧，可以咧見到咧唔同嘅生物啦，唔同類型嘅雀鳥啦，或者咧唔同類型嘅蜥蜴，甚至咧有蛇出沒注意，大家所以咧要小心啲。相比起咧喺咧 New South Wales 嘅行山徑咧，我哋覺得咧墨爾本嘅行山徑咧比較咧 bushwalking 多啲，即係咧其實冇咁多咧預設咧鋪好嘅路。建議大家咧喺出發之前咧先咧搜集下資料，如果有需要咧就帶埋行山杖啦，同埋着行山鞋。Bushwalking 咧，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咧可以遇到咧唔同嘅野生動物啦。唔知今次我哋又會遇到乜嘢類型嘅野生動物呢？記得上次咧喺 Blue Mountain 咧都曾經咧有一次咧去過一條 track 叫做 Six Foot Track， 亦都會咧經過咧人哋嘅私人地方同埋 farmland。嗰次咧就見到咧好多馬啦，仲有牛同埋羊。雖然唔係野生嘅，係人哋咧喺牧場裏邊養，但係咧都可以咧近距離咧接觸到咧呢啲咧咁可愛嘅動物啊！沿住路段咧一直行咧，其實咧就好似咧經過咧一個咧森林一樣，好多咧唔同形狀嘅大樹啦，亦都有一啲咧係好特別嘅，就好似呢棵大樹咁啊，好似咧兩棵樹咧生成一棵，兩條樹幹咧去到底嘅時候咧連接咗喺一齊，真係好特別啊！第一樣見到嘅野生動物咧，就係呢條咧藍脷蜥蜴啦。藍脷蜥蜴咧就叫做 Blue-tongue lizard， 原產地咧就係澳洲啦，同埋印尼咧嘅周邊地區。點解叫做藍脷蜥蜴咧？就係因為佢條脷係藍色嘅。
Blueton Lizard 咧，相對於其他咧嘅蜥蜴咧，係比較粗壯嘅。成年咧嘅蜥蜴咧，大概咧可以去到30至60公分。Blueton Lizard 咧性格咧好溫和，屬於咧常見嘅寵物蜥蜴之一。Blueton Lizard 咧係雜食性嘅蜥蜴，會食昆蟲啦、蝸牛啦，或者咧花果或者係蔬菜。Blueton Lizard 咧，其實咧可以喺好多 bushland 咧都會揾到，而且咧性格溫和，所以見到咧亦都唔使咧好驚。經過咗咧一連串嘅叢林同埋咧私人嘅咧 farmland 之後咧，我哋咧終於見到咧第一個 checkpoint 啦。先同大家咧介紹翻呢一條 Bushrangers Bay Track 嘅資料先。呢一條 track 咧係5.4 km 嘅 return trip， 大概咧需要咧2個鐘頭。之前同大家咧分享過咧，其實呢條 Bushrangers Bay Track 咧係可以咧從2個唔同嘅地方出發，最後咧就會咧到達咧 Bushrangers Bay Beach 啦。其中一個咧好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咧當潮退嘅時候咧，會有好多咧唔同嘅 rock pool， 大家咧可以落去游水嘅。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其實咧有好多咧唔同嘅行山徑，大家可以隨住自己嘅喜好咧去選擇一啲適合自己嘅行山徑，例如啦有 coastal walk 啦，亦都有一啲咧係 bush walking 嘅。大部分咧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行山徑咧，都係屬於咧 Grade 1同 Grade 2嘅難度。上次同大家咧介紹 Point Nepean National Park 嘅 walking track 咧，難度屬於1，而今次呢一條咧難度咧就屬於2。同大家咧分享一條咧擁有100 km 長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 walking track 先。其中一個路段呢，就會經過呢我哋今次介紹嘅 Bushrangers Bay Walk。呢一條100個 km 長嘅 walk 呢，其實基本上呢就係圍繞住呢成個 Mornington Peninsula 行一轉。呢一條100個 km 呢嘅 walking track 呢，係由4條主要嘅 walking track 組成嘅。第一條 walking track 呢，就係呢我哋上次介紹嘅 Point Nepean Walking Track。沿住海邊咧，大家咧會經過咧 Portsea 啦、San Rianto 啦等等嘅地方。而第二條嘅 walking track 咧，就係大家咧都好熟悉嘅 Arthur Seat 纜車站咧附近開始，一直咧延長到咧 Forest and Fanny Glens 嗰度。經過完咧 Forest 之後咧，就會咧去到咧另外一邊嘅 Coastal Walk。由 Lighthouse 咧一直沿住西邊行咧，就可以去到 Tea Tree and Drops。再由咧 Lighthouse 咧可以咧去到咧 Ride to London Bridge 嘅地方。今次咧我哋總算咧喺墨爾本咧行咗2條咧 Main Track， 希望下次咧再有機會咧去到咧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行埋另外嗰2條。我哋去到中段嘅時候咧，都有少少迷茫，因為見到路牌咧兩邊嘅方向都可以行嘅，咁究竟咧係應該行邊一邊呢？如果大家咧嚟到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都想坐下船咧，亦都可以選擇咧由 Queens Cliff 坐到去 Portsea。如果大家咧都有揸車嚟咧，架車都可以上埋船噶。沿住樓梯咧一直落去咧，好快咧就可以咧去到咧 Bushrangers Bay Beach。雖然天氣咧麻麻地，不過希望咧落到去咧可以見到咧一啲好靚嘅 rock pool 啦。由 Melbourne 咧揸車咧去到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大約咧需要1個鐘度。絕對係咧 Melbourne 郊區咧去嘅一個好勝地。喺呢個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 Mornington 島咧有各式各樣咧適合大家咧玩嘅活動。行山愛好者咧當然唔可以咧錯過咧咁多唔同選擇嘅行山徑。可以咧去 Coastal Walk 啦，亦都可以咧選擇咧歷史資料比較豐富嘅 Point Nepean 嘅 National Park Walk。如果大家咧想洗滌下心靈咧，就可以咧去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 Hot Spring 啦。
或者一家大細咧去享受下陽光與海灘，坐纜車咧嚟高處咧欣賞下咧呢個摩靈頓島嘅果凍海。雖然咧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天氣咧冇想象中咁差，但係咧就睇唔到咧傳說中嘅 rock pool 啦。同行嘅人士咧同我哋講咧，要睇到 rock pool 咧都係咧好幸運先至可以揾到。你要咧經過啲石咧，再去咧睇下咧嗰日嘅水位咧去到咧邊度左右。原本咧帶晒咧泳衣咧同毛巾嘅我哋咧就有少少失望啦。Mornington Peninsula 咧喺一年四季咧都有唔同嘅活動咧可以玩，所以咧亦都適合咧大家咧喺唔同嘅時候嚟欣賞。Melbourne 咧就去過幾次，不過咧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我哋又真係第一次嚟。坐上去咧纜車咧睇果凍海咧，絕對咧俾佢嘅景色咧驚豔到。建議大家咧選擇一日咧天朗氣清咧先好去咧坐纜車，如果唔係咧就嘥咗張飛噶啦。如果咧中意刺激嘅朋友仔咧，亦都咧可以選擇咧去 Treetop Adventure。喺 Treetop Adventure 咧係完全咧天然嘅樹咧建造而成嘅。除咗有大人玩嘅 course 之外咧，亦都有咧 teenagers 同埋細路仔嘅，所以大家咧如果想一家人去玩咧，亦都可以 having fun 啊！除咗 Treetop 之外咧，亦都有咧好多咧釣魚嘅 course 大家可以 join 嘅喎。圍繞住一個咁靚嘅海岸咧，絕對咧係好多海鮮啦，或者咧物產相當豐富嘅。今次咧 stay 喺咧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嘅時間實在太短啦，下次咧真係要預長啲時間，好好再去咧體驗下咧呢個海島嘅美麗。喺沙灘咧行一陣，再食個 lunch 咧，我哋咧就回程啦。如果大家咧都有去開墨爾本咧，不妨咧揸車個零鐘咧去到 Mornington Peninsula 玩返幾日啦〜